個方位啊，喺條路。唔係水塘啊，嗰個叫石礦場，藍地石礦場水務處啊。呢邊可能係條路喎，係嘛？我覺得唔似係呢條。我記得嗰時係方向喺呢度啊。打橫行過去喎，望一望先。應該嗰邊有條路上，但係要落返去。等有冇杯杯啊？有。等望一望先，我睇下有冇路先。睇下先啊！我試下先啊！唔係呢邊，好似係呢度有條路，睇下先。呢度。呢邊呢邊好密喎，我睇緊啦，等一陣啦，睇下先，呢邊冇。可能封密咗啦條路，太耐冇人去過。等一陣啊，我過返嚟先。咩啊？你邊啊？呢邊可以試下過嘅，左邊。點啊？行你嗰邊啊？等埋我啊！啊？聽唔到？因為我行上睇下先，唔好啦，唔好分開啦。咁你我行緊過嚟啊，等一陣啦。你呢邊都似係條路喎。頭先嗰度封密咗嘅，呢度好似係條路。哎呀，睇下先，棘住咗，等一陣。係我依家個方向呢個位。哇，好密。嗰度冇啊，即係照去咯喎。冇，嗰邊應該睇多次。呢邊嗰條路都係上嚟呢個位嘅啫。咁密點上啊？有咁杯杯係咪？你攞行山杖啦。唔使啦 ，OK。不如你開架飛機睇一睇個位先啦。唔使，肯定唔使。呢度有條嘢。你嚟啊喂！睇個位咋？過緊啊！睇條嘢㗎。等陣先。